一條兜咩線啊？多石線啊！再出嗱，呢度一出，阿 Sir 叫我哋轉左，直去，再直去，咁就係多石線啦。OK， 開始咯喎，嚟咯喎，兩邊望去得，着翻車頭燈先。二波嗱，巴士出嚟喎，遠處，遠處出嚟嗱，呢度加快少少，做個3波，係啦，咁啊預翻速度30零啦，唔使太快啦，啊都好好行啊條路，其實沙田非常之好考啊，其實啊，不過練下啦，啊好考你哋又唔練嘅啫，好衰嘅，我又覺得難考啲好啊，係嘛？難考你哋學車師傅難考，學車仲好。提升路面嘅水平係嘛，仲好難啲。你哋願學啊嘛，梗係啦，學多啲你誒揾多啲錢係嘛？你試下做啊，你做冇錢俾你做啊，你做唔做？返工梗係要有錢啦係嘛 ？OK， 想乾杯都唔得添。好，再開啦，兩邊望下，學咗嘢自己嘅係啊，保命嘅技巧嚟。嗱，直去兩邊望下就得。嗱，3波好。嗱，呢盞燈阿 Sir 叫我哋轉左 ，OK 收到阿 Sir 唔該。30零140我都大腳咗少少。收慢啲，有啲暗斜喎呢度。啊，一唔留神個信念一鬆就去到40幾咯嚇，所以咧揼一揼先，輕輕啫。好，2波，好落翻波 ，OK。嗱，我哋左燈呢盞燈着咗咁耐綠色，留意啊，隨時會轉噶，尷尬嘅隨時。嗱，兩邊望啊，後邊嗰個啄住我，應該想急，去得冇問題。嗱，收油，又係尷尬燈，擰頭轉好佢，轉左靠左，細彎大軚都唔好錯軚喎，記住。嗱，呢度整個靠右，雖然我哋主線，但係咧兩線匯合啊嘛。右邊嘅車有時會夾硬嚟嘅，加上我哋有個靠右咧，所以呢度不妨望多幾眼都唔怕。嗱，貼住右邊，嗱，望迎面嚟嘅車，望右鏡有冇爬頭車？冇迎面，冇爬頭，擰頭轉得，轉入去。嗱，轉入去呢度咧棘㗎，好棘㗎。點解棘咧？你睇下呢個白衫兄企喺呢度，你睇幾正宗係嘛？咁我哋行中間睇住個僆仔望一望，嗱，媽咪見到我啦，偷翻僆仔入去啦 ，OK 嘅。嗱，呢個白衫兄又走翻入去啦 ，OK。啊，兩邊望下，嗱，做翻一波啦，頭先係嘛？咁啊轉細彎大軚，好，再轉咯，望右轉多個，跟住出去啦係嘛？咁我哋睇一圈唔夠喉嘅，轉多2圈啦，好嘛？轉多2圈俾你睇下，啊，陣間第3圈先出去啦。嗱，望右有咩所謂啫？拍片啫嘛。轉50個圈先出去都得啦，係嘛？不過我又冇咁得閒 ，OK。望一望，嗱，轉嗱已經唔同咗啦，第2圈係嘛？多咗個爹哋啦，係嘛 ？OK。嗱，背脊向住我哋嘅人小心啲，唔好近佢。嗱，白衫兄繼續都係喺度篤緊手機嚇，冇問題，繼續轉咯。細彎大軚，回啊，大手啲，但係唔好錯軚喎。啊，細彎大軚，望下兩邊。你會發覺其實咧，你應該 feel 到個車頭指咗向邊嘅。嗱，你咯，望下右，轉，夠，回，都未回得直嘅時候，右轉，咁樣咯，係嘛？係咪好容易啊 ？OK， 好多人喺呢個停車場瓜咗嘅，係咪？講中咗咧，梗係啦，2波衝入嚟瓜梗啦，係嘛？2波轉嚟睇下輝 Sir係嘛？2波咪2波快啲啫嘛，轉多個出去好冇？啊，轉多個啦喎，2波啦喎嚇，2波都係唔俾油，快咗啲架車，兩邊望，要通透啊啲嘢。啊，白衫兄都係篤緊電話 ，OK。咁當然個水準要高啲，2波有啲快，我覺得有啲快，唔好一波嚇，一波，2波嗱，呢即刻追住做係嘛？幾論盡啊 ，OK。嗱，做翻一波，做多次先，OK。好，望扭，一波，你 OK。仲篤緊電話，白衫兄啊 ，OK。
講埋啲無聊嘢，輝 Sir，關你乜事啫？人哋篤電話嘛，講下嘛，即係我代表我留意到佢喺度做緊乜係嘛？留意到佢環顧四周得唔得？轉咯喎，嗱呢次已經唔同啦，個泊位啦係嘛？停啦，喺個彎裏邊停，喺個彎裏邊停喎，整個一停一開係嘛？係咪高難度啊？通常你哋頭耷耷轉緊彎嘅時候咧，有啲咩依喐都唔識停啊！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嚟㗎。嗱，睇對面迎面望左鏡，睇唔切點算啊？睇唔切咪停一停，停一停整個一停一開，睇一切 OK 去得搞掂，轉啦。雖然急，但係慢車冇問題嘅。嗱，靠少少左望下鏡。嗱，我哋攞條中線望右擰一擰。中線咧，盡量都唔好踩到兩邊線啦，盡量都唔好啦，細心啲。呢盞燈嚟講咧，我哋轉右啊，阿 Sir 叫我哋轉右，收到阿 Sir 唔該。轉右靠左，咁記住我哋係中線轉右咧，包住右線噶嘛，一停一開，兩邊望。新手比較容易錯呢啲動作，好容易喺度留後嘅新手係嘛？又試過啦係嘛 ？OK， 嗱睇住唔好包住右邊望鏡，大彎啊嘛，擰頭大彎細態，細搞掂。回咁咪得咯，大彎細睇咯。嗱，衝行咯喎，三波，又天黑啦，又天黑，6:15啊！天黑又有罰留堂嘅感覺，又再次出現呢個感覺啦，罰留堂。輝 Sir 以前成日俾人罰留堂係嘛？唔怕，大個做翻乖仔咪得咯，怕乜啫？細個係曳嘅啦，係嘛？好，二波。跟住點行咧？諗下先，係啦，直去啊！阿 Sir 叫我哋直去，兩邊望下，搞掂。輝 Sir 讀書唔叻啊，掛住打波，掛住追女仔啊。OK， 又打波又追女仔，係唔中意讀書，但係唔係曳嘅喎，唔係態度衰、格格啫啫嗰啲，唔係嗰啲嚟嘅喎，即係唔係鬧老師，唔係，從來都唔鬧老師嘅，從來都唔會蝦蝦霸霸嗰啲唔會啊，淨係曳貪玩，唔留心，又唔係瞓覺嗰啲嚟嘅喎，唔係仆喺度瞓覺嗰啲嚟嘅喎，啊成日攞住個籃球，攞住個排球，攞住個足球，啊乒乓球、羽毛球，係草地滾球未玩過啫。OK， 以前好搞笑嘅中學咧，班主任咧直情寫手冊啦，阿家長你請注意下呢個阿陳振輝咧。呢個課外活動唔可以咁多嘅喎，你只可以揀兩樣至3樣咁講啊。咁我最後決定咗揀咗3樣啦，轉波。OK， 好搞笑啊！兩邊望下，三波啊，3波，30零40， 30零40依家唔好太快啦，後邊爬就後邊有得佢爬啦。後邊有電單車跟住我嘅，點解？唔通朋友嚟嘅？哦，原來唔係朋友，斬落公仔，去埋搞掂，完成。嗱呢度轉左喎，阿 Sir 話收到，左兩邊望。啊，陣間我諗到啦，有個位啊，望一望，擰一擰頭埋嚟。嗱呢度略為收慢，30內2波，俾少少油，等佢潤一潤，唔好咁慢，等佢。OK。都好好轉啦個彎，圓碌碌好好轉嘅彎啊！直去整個3波，呢個唔係銀城線喎，多石線嚟喎，所以直去喎嚇，直去。如果記錯嘅話，呢條片就唔出街啦嚇。OK， 嗱呢個要停，呢個要停，捉一架車位，捉一架半車位。咁我一講嘢都分一分心，但係我都有度住嘅。咁即刻攞個3波停啦。OK， 咁唔緊要嘅啊，最緊要唔好太錯。盡量避免急停，咁呢度會直去下盞燈轉左，阿 Sir 話下盞燈轉左，咁啊穿翻入去咧，最後兜翻呢度出嚟，我記得兜翻汽水廠呢度出嚟，係啊，冇記錯，啱。係啦，啱啦。雖然好耐冇嚟過，但係都有啲印象，幾條線。天黑啦，兜埋搭7度啦，搭8度啦。
多啦，差唔多啦。沙田都幾有緣㗎，我同沙田考掛接啦，考電單車都喺沙田駕駛學院考。唔係賣廣告，幾好考嘅，唔錯。咁好就好，好就係好閒，就係好閒。好閒就係好閒，有嗰句講嗰句。唔會話唔好行都話好行嘅。難行就真係難行，譬如油塘嗰啲咪難行咯，唔好油塘。不過難行又技巧又高啲。嗱，兩邊望下，去得二波。呢個貨車係咪想埋嚟啊？養下咁，我見到佢好似冇嘢。OK， 三波。嗱，呢個燈我哋轉左啊嘛，咁我哋就打緊左得啦。我印象中好似轉左咧，左邊成排都係死車嚟嘅。我即管都試下轉左靠左先。如果一有死車，我就即刻望右鏡，靠右噶啦。二波，睇下過唔過得燈先，都過到喎 ，OK 喎。嗱，有死車頂住啦，係咪見到擰頭？嗱，右鏡擰頭就直接啷出去啦。如果架死車頂到咁，如果譬如少5架6架嘅，我轉正左線先，轉正左線再逐樣做。呢個要執生，要望入去執生嚇。因為啲死車點拍，我哋控制唔到噶嘛，我哋只能夠控制點樣見招拆招啫嘛，係嘛？咁最後嗰架死車應該係嗰架泥頭車啦。咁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左，我哋收到冇問題，阿 Sir 唔該。咁預翻3波轉2波定係 cut 線先咧，冇乜所謂啦。嗱，依家反正唔快啦，30零打燈望鏡睇下車啦，擰頭埋嚟啊！嗱，埋咗線啦，咁仲有好多位落翻波，冇問題。咪轉左咯，停。呢啲雙黃唔好踩啊！轉彎，右線轉唔轉到左？右線都轉到左喎，一齊轉喎又係一齊轉。不過右邊呢個黑色車係轉啦，打燈。佢後邊嗰個白色車就唔知轉唔轉。不過無論佢哋兩個一齊轉都好啦，都應該唔太夾埋我度嘅，都唔太影響嘅，都要隨機應變啦。咁我哋轉呢啲彎咧，都順帶提一提，我哋主要唔好掛住望鏡，因為掛住望鏡你就轉唔到彎。你望住個彎嘅時候咧，望住左彎轉噶嘛，望住左彎轉，咁我哋主要係留意喺你前面出現嘅危險，喺你前面出現嘅危險就係我哋要注意噶啦。喺你後邊嘅即係冇危險，因為喺你後邊嘅佢就見住你前面轉彎噶嘛，咁其實佢會睇住你噶嘛，咁你就轉靚個彎就 OK 啦。咁我哋轉左轉右同人拍住一齊轉咧，都係記住呢個原則。睄到嘅技巧高嘅技術夠嘅，咪睄下啲鏡咯；睄唔到嘅就淨係顧前面嗰啲危險，轉好個彎先咯。咁進步都有個進步空間嘅。咁慢慢揸下就熟啲啦，就會可以做嘢就多啲噶啦。好，兩邊望下。喂，轉埋2波先。兩邊唔好踩界啦，轉過嚟啊！佢都喺我前面出現，冇危險啊，靚啊，轉得 OK 啊，訓練有素，掂。嗱，2波30度睇燈，去得冇問題。整個都唔好，個人企得出啦，唔好啊。六三兄做企得出，好3波，唔好啊，即刻收一收係嘛 ？OK， 睇闊啲啊啲嘢，望得通透啲啊。雖然都未必關事，但係穩陣啲啊嘛。我哋2波30同3波30幾都係爭幾公里啫，係嘛？咁阿 Sir 叫我哋路口轉左，我哋收到，唔該。嗱，打燈收油。呢度有時啲人會行得多人行嘅喎，起腳。因為我想繼續慢落去，所以我唔俾油啦。嗱，轉左靠右，擰頭轉，穩陣啲，打埋盞右燈，靚晒。係啊，轉咗入嚟之後都有時幾棘喎呢度。啲大車褪位咧，褪嚟褪去有拖頭嘅。呢度轉入去咪考拖頭嗰度咯？唔知仲係咪呢度咧？都應該係呢度啊！好玩嘅考拖頭都唔錯嘅。嗱，前面 OK 喎，望遠啲得喎。嗱，由於左邊出現危險嘅機會都大嘅，咁所以我哋輕輕貼右邊。但係右邊又唔係一定安全，因為前面嗰個彎咧，啲大車會食晒過嚟轉喎。所以咧，記住嚟到彎一定要有停車嘅準備，盡量避免急停。依家暫時冇啦，暫時見唔到啦，裝入去冇問題，冇嘢。
冇問題，有個63興 OK， 63興有的士 OK， 做翻一波先，驚驚地個63興，因為我驚驚地佢突下唔穩陣，唔精靈啊佢嗱，好似想行出嚟咁啊，唔係好精靈啊佢，唔係好精靈啊，曳曳地嘅呢個人二波，所以我頭先個一波都唔係轉錯噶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保守啲啫嘛。因為個彎格的士又嚟咧，你點知的士轉成點啫？的士有時趕時間揾錢咧就夾埋嚟噶嘛，係嘛？嗱呢度轉右啊，轉右嗱，迎面 OK， 右鏡 OK， 路口 OK， 擰頭擰埋轉得嗱，對正中線。中線就整架大車喎，落緊貨喎係嘛？咁即係要點啊？cut 條右線嗱，望右擰頭 cut 線，係咪同你哋平時好唔同咧？呢個嗱，咁 cut 咗條右線，2轉1順住開，埋中線好啦。呢啲環境唔埋啦，轉右靠右啦，直接執山啊嘛。嗱，望下嗱，個電單車捐緊添嘛，係嘛？捐緊呢個曳曳地嘅呢個人揸電單車揸得好曳。轉右靠右先，主線嚟噶嘛，唔緊要噶，cut 翻過去咯，用乜易啫？咁少車點 cut 得啦？有需要就 OK 啦，係嘛？咁但係頭先我埋翻中線再轉得唔得啊？得，可以，咪轉完之後再 cut 翻過嚟右邊呢條中線咯。總之最後你埋到呢條線就 OK 啦，係嘛？因為呢條線就翻市場啊嘛，轉右靠左啊嘛，係嘛？停，有啲複雜噶，有啲嘢諗噶，所以你哋揸得唔熟咧，棘棘地噶。咁唔熟練多啲咯，唔係點啫？兩邊望技巧係你噶嘛，有技巧唔好咩？揸車。好，打右燈嗱，睇燈咯喎，頭先尷尬，依家尷唔尷尬？都冇問題，右鏡，擰頭 ，OK， 大彎細睇。嗱，呢度整個靠左啦嚇，望左鏡，望埋裏邊。其實擰多啲咧，望到個路口有冇車出㗎 ，OK 㗎呢個位。嗱，呢度忍一忍手唔上3波啦。的士會喐啦，應該係嘛？咁最後我哋會轉左翻市場，打翻盞左燈。係啦，嗱呢個黑衫人咧就冇嘅，去唔出嚟嘅。嗱，整翻一波，慢慢起。咁啊望一望左，另一擰頭咪埋嚟咯。轉咁啊，咁唔轉啦，唔係我地頭呢度係嘛 ？OK， 人哋嘅地方啊嘛。OK， 咁呢度完咗咯，考完咯嚇。咁啊，我哋呢條多石線咧就係咁樣入咗去考完啦。咁裏邊係點知啦？裏邊唔知就練多啲啦嚇，請教下你嘅師傅啦，學院嘅師傅啦嚇。咁今日都兜到天都黑啦，都總算兜到2條線俾你哋睇啦。咁希望咧，你哋睇咗之後咧都有個進步嘅空間啊，可以將你哋腦裏邊嘅疑惑都大概解開咗啊。咁再進步，再進步 ，OK。咁你哋識揾我啦嚇，刮我出嚟噶啦，識得噶啦。咁可以又唔明都 WhatsApp 我問我啦。唔使怕阻住做嘢嘅，你阻住我做嘢，我唔理你住啫嘛。啊，有時間我睇下，咦有個人揾過我，咪答下兩句，答下嘴咯。好似買魚咁啊，答下嘴咯嚇。咁啊答咗你咧，又唔一定話咩嘅，參考下啫。啊，有時唔同師傅都有唔同嘅教法嘅，呢個係一定噶啦，教乜學乜都係咁樣噶啦。咁都係一個參考嘅方法啦，詳細都係要睇翻當時嘅環境啊，同埋你嘅技巧去決定啦。咁依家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啊，天黑啦，我趕翻去九龍開工啦，要OK。咁你揾我咯喎OK。有唔明隨時揾我，期待你哋出現。拜拜。喂，過埋燈先，拜拜。